咁咧，由於咧我哋咧太大雪啦、封路啦，咁變咗我哋翻唔到福岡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個別府度放低架車啦，咁搭車啦，咁就搭喺別府赤道搭 JR 啦，就翻去福岡市嘅。咁兩個咧就係6180 yen 啦。終於搭完個 JR 啦！如果由別府赤搭過嚟呢個博多赤呢，就要2個鐘，再多10分鐘嘅車程。咁而家就前往緊揾我哋酒店啦。呢度呢，就係博多赤嘅一個食麵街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食 lunch。咁我就去咗一間博多拉麵度食拉麵嘅。我買完飛啦，就喺門口度等緊啦。你買咗呢個咩嚟㗎？半熟嘅蛋啦，拉麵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拉麵，不過咩款拉麵我就唔知。知喎。佢都唔知喎，咁冇嘢啦。咁樣間揭曉啦。好啦，到咗啦個拉麵咧個樣咧就覺得多蛋啊！你呢個？好呀，其實兩個差唔多。唔大把啫嘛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我試食下先啦。咁啊2下食晒啊！真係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去咗咧，呢個都係博多赤啦。咁裡面有啲賣甜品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食咗呢一個 cheesecake， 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買翻去食啦。咁樣就係呢一間。而家咧，我就喺呢個天神嘅地下街度行啦。到咗啦。食咧。都好大㗎呢度，係咯。咁佢可以，我而家喺天神南嗰度啦，咁可以直接行到去天神赤嗰個位置。其實佢嗰個地下神街咧有好多細嘅即係商場連接住㗎都。咁咧呢個咧做乜揞住個口咧？咁呢一個商場仔咧，咁啲嘢就偏向平啲啲嘅，即係中價少少嘅嘢咯。係啊，其實好大啊！如果中意 shopping 嘅人咧，一定會好開心咯，即係都可以行足一日嘅其實。係啊。呢啲 OK 嘅。係啊。200-300蚊交易咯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係咯，嗰啲100人200蚊都有，呢啲咪。呢度咧就係西赤嘅天神區嗰度其中一間食壽司嘅店鋪啦。係啦，呢間店鋪咧其實我佢5點鐘先開始嘅夜晚，因為我諗住食夜晚嘅。咁5點鐘入嚟咧已經係到好多人咯。咁其實佢都有啲嘢食㗎咯。啊，咪有呢啲啊，老公，係嘛？係啊。一樣啫，嘛。咁樣嘅，咁我就而家試下睇下嗌咩先。好，到咗個拼盤刺身啦。呢個咧好似茄子乜嘢其實。係咯。唔知喎，呢個唔知咩嚟嘅。係啊，好，咁準備開餐啦，食完再報告啦。乜人？蓮子湯咯，冇乜特別，都幾好飲嘅都。啊！啲壽司係非常之好味嘅，好新鮮啊！係啦，咁我繼續食啦。鮑魚壽司咧，隻鮑魚咧仲喺度喐緊㗎，好新鮮啊！見到。驚唔驚？唔驚。食啦。邊個食啊？猜情尋啦。輸咗嗰個食。好啦，我要將佢食落去啦。食落啊！好味。都唔錯啊。
我哋就係去咗呢一間食壽司啦。咁樣點樣揾呢？其實都容易嘅，喺 Solaria 嘅 Plaza 同埋 Solaria 嘅 Stage 嗰度。點解要加個嘅字喺度？因為我中意咯。我哋中意嘅。係啦，就係嘅呢一間壽司店嘅入去食。嘅 Plaza 同埋 Solaria 嘅 Stage。同埋可以早少少嚟食啦，因為我都見到好多人等啊，都係咯，就係咁。好街。嗰個就係你啦，拜。狗。咁嚟到天神區啦，我想講天神村，嚟天神區啦，咁就係呢一帶咧，咁當然要去參觀同埋食下佢哋屋台裏面啲嘢食啦。咁我而家就係行緊，都飽過，但係喺長泥道山長水遠都要食一食嘅。話地好味嘅時候，我就會好想食咧，係咪？都係講嘅。係啊。咁就係呢度，係啊。呢度都 OK 嘅都，好似係啊，沿住呢度都有，可能越夜越美麗啦，係咪？可能係㗎，就係咁啦。咁可以喺度揾下啲嘢食啦。咁我而家就呢度係咩地方？呢度啊？咩街啊？天神三丁目。天神三丁目。哦，多謝你個 information。應該係啩？哦，係啊，天神三丁目我見到啦。我見到，我知啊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去揾下啦，睇下邊間好味啲先。咁入咗其中一間屋台度食嘢啦。咁其實咧，睇 menu 係大約估下去估食咩嘅，其實都唔知食咩，即係知道啲啲啦，估下咁啦。咁照嗌啦，照試啦，睇下好味啦。到咧？咁其實咧喺呢個，我就喺呢個中央區。好難揾啲屋台咯，唔多咯。咁我而家其實發覺行到去咧，呢個那河村啦，其實喺邊咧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咩？天神同博多交界咯。係咯，天神博多交界。其實呢一度呢條街咧，反而咧多啲，會多啲屋台咯。其實嗱，遠處見唔見到好多屋台啊？要啦。冇。嗱，呢度都有啲屋台嘅，其實數量就唔係話真係勁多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唔識揾啦，定係而家其實係淡季，咁變咗其實就唔係好多。但係呢條街係相對地我揾咗咁耐，比較熱鬧啲嘅一條街啦，係啊，即係其實有啲人喺度排隊啊，喺度等食啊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我頭先食嗰間我就覺得一般嘅，所以我唔會介紹你哋去食噶啦。咁就呢啲我就唔知啦。而家咧喺呢個博多赤嗰度附近有啲巴士站，我就揾緊架車搭入去呢個博多嘅碼頭啦。我就揀咗99號呢架車去搭，咁我就入去食蠔。落咗車啦，我哋搭咗大約10分鐘到啦，咁就成為230 yen 一個人。好，呢度就係到咗呢個碼頭，咁我哋而家咧就11點先開啊，11點好似係啩，望一望咯佢。呢間啊嘛，呢間啊嘛。哦，我哋去呢間食蠔啊，有個 poster， 我哋未到個門面。咩啊？你個 poster 係喎，11點啊，寫住咗。咁我哋就喺呢度食蠔嘅。因為而家冬天啦，咁佢哋喺呢啲月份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啲蠔食咯，可以入去食。咁啊，等到11點先咯，開門咯，我哋去行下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度行下先啦。咁呢個度有啲客嘅。碼頭咧就可以搭船去呢一啲島嘅，我見到好多人去咯。咁當然我而家唔去啦，我今日返機場。咁就係啊，去呢啲地方，咁可能入去玩咯，入去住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帶住啲行李，咁可能入去住1-2晚咁樣，或者住1日咁樣啦。見聽過下，唔知啊。咁啊，去呢啲幾個 route 咯。係喎，有幾個 route 喎。我烤蠔。哦，咁多呢啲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燒緊啦，就等緊佢啦。係啊。
咁佢呢個其實都係自助形式咯，但係開嘅時候就係冬天咯。如果你話而家凍冰冰咧，就嚟咧烤下咧都唔錯嘅。仲喐緊㗎啲嘢，好新鮮啊！落雪咁啊！係啊，好似雪咁。哇，好香啊！應該好味。係啊，好香啊！超香，同埋應該係超新鮮，因為你見到佢仲喺度活生生頭先喐緊，唔使自己開啦。係有咗。thank you。哇！佢啲蠔咧係超好味、超正啊！中意食海鮮咧都可以一嚟啊，因為真係好新鮮、好好味。正 good， 我意思。呢唔譬如果尖咁樣好似。Honey 嚟㗎，好似。唔係果尖嚟。係咩？嗰日酒店嗰啲係 honey，呢啲唔係 honey 味嘅果尖啩。哦，honey 味嘅果 jam。呢個係好冇味啊？咁啊！都好味啊！咁另外仲有嗌呢個啦，啲士多啤梨都甜啊，甜㗎。都唔錯㗎，兩個都好味。由於呢個士多啤梨實在太好味啦，所以咧我就嗌埋呢個士多啤梨夾餅食。呢一間啲甜品真係超正，尤其是可能士多啤梨當眾啦。咁所以啲士多啤梨咧係特別甜㗎。咁好好味嗰間甜品咧就喺新天丁呢一度嘅呢一間。咁佢有好多甜品㗎，有啲主題咯。咁如果你話係士多啤梨當造嘅季節咧，我覺得可以一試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好味嘅，啲士多啤梨係好甜同埋入口即溶嘅。好啦，而家前望下啦。係啊，嗱呢度就係天神石咯，北口附近就係咁啦。拜。講咗啦，新天丁。而家就係車飛啦。就係呢個牌啦，做過聽第幾個站，你第幾個站上，咁就收費幾多咯。咁收費係落車嘅時候，係落車時候先俾嘅收費嘅，落車時候先俾司機嘅，係啦。咁飛就係門口上車嘅時候拎嘅，自己拎嘅。喺機場咧就買咗2款嘅 KitKat 啦，咁佢又話有一啲咧應該係喺機場嘅限定版，即係機場先可以買，咁唔知啦，冇深究啦。咁而家就買咗嚟試下先啦，買咗個草莓啦，同埋一個北海道嘅小豆，即係紅豆啦，試下先。完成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